拍戲是一件很辛苦的工作，不單止要捱更底夜沒有教訓，還要承受很多你控制不到的狀況，拍過很多很辛苦的戲，跟住講這一部肯定是其中的代表作。當時拍《西遊記》的時候咧，其實係大熱天時嚟嘅，我就飾演豬八戒啦。咁我造型咧要黐個假鼻啦，要戴個假耳啦，再加上好厚嘅古裝衫。咁啊，每日出外景咧就係去荒山野嶺，烈日當空嘅。每日一落車咧，就好似入咗個焗爐度咁樣。嗰件底衫咧，好快咧就已經濕曬啦。所以每日開工係要帶幾件底衫嘅，濕透咗件底衫又換件乾嘅。如是者咧，一路換到收工為止。每日開工就好似焗桑拿咁樣，每日都出幾磅水。開頭嗰只肥豬咧，拍下拍下咧，就越拍越瘦，變咗一隻瘦豬。每日開工咧，一出去我就會睇住個太陽出嚟，跟住個心就喺度諗：死啦死啦！咁猛太陽，幾時先至拍到個太陽落咗個山度咧？咁樣啊！但係捱下一日，捱下又一日，捱下捱下捱下，捱咗五個月。整部戲就拍完了。其實豬八戒在《西遊記》裏面咧，傳統上是一個丑角，是一個配角嚟嘅啫。通常很多人咧都會留意孫悟空、唐三藏或者其他妖精，很少人會評價豬八戒演出方面的好與壞嘅。咁啊，再加上咧，佢化咗個特技妝，基本上遮住咗塊面大半嘅。啊，大家睇完豬八戒，認唔認得豬八戒係邊個演都唔知道。不過作為演員，接到每一個角色咧，都係會盡心盡力去演嘅。咁就係因為基於呢啲咁嘅限制同難度咧，更加令你會去諗誒點樣先可以突出到豬八戒呢個人物同埋呢個角色咧。於是乎，當時我係加咗好多形體上嘅動作啊，好多表情上嘅喐動啊，令到自己好大嘅動作去表達呢個豬八戒嘅性格。咁啊，又好似有唔同嘅效果嘅喎。到最後呢套戲出嚟咧，反應都很好，而豬八戒咧，亦都係其中一個幾受歡迎嘅角色嚟嘅。有啲人會介意工作辛苦，得唔到好嘅回報；有啲人會因為過程艱難，選擇半途而廢。但係其實，無論我哋嘅日子係幾咁辛苦、幾咁難捱，都總會過去嘅。前面嘅路行唔通，我哋咪開闢一條新嘅路咯。經過艱難先得到嘅成就，先至係更加有意義。更加有價值。